位街坊望過嚟，今日幫你哋喺珠海嘅市區呢一度啊，揾到一套122個方嘅4房單位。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做咗個廚房位啊，呢個位哇，記得可以整個吧台啦之類嘅。咁呢度咧擺張6到8人餐位啦。你睇翻個廳咧，哇，一眼望落去係咪好闊落？4.2米嘅開間啊！呢度一間開放式嘅一個書房，打通之後成個廳睇起身超級大。呢度就係佢嘅露台啦。咁我哋而家行翻去佢嘅休息區入邊望一望，呢度做咗個3點式嘅乾濕分離洗手間。佢嘅對面咧，哇，做咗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嘅。呢邊第3間房咧做咗個長輩房嘅設計。最後呢度咧就係你嘅主人房啦。望一望主人房嘅呢個位置有個 L 型嘅大飄窗嘅贈送俾你。哇，你睇下呢個廁所中唔中意啊？呢度隔籬就係珠海最出名嘅一條河，叫慈山河，每日都超多人喺度運動健身以及跑步嘅。呢度揸車翻港珠澳大橋啊，只需要8分鐘嘅車程，15分鐘你就可以過關過澳門玩啦。感興趣嘅街坊啊，評論區留言攞資料啦。